呢個湯啊，就好似抽濕機咁，無論你幾濕幾重啊，全部都同你去晒。而家呢係颱風季節，雨水多，又焗又熱嘅天氣，嗱，空調肯定吹得特別多噶啦，寒寒濕濕比較重，搞到個人呢周身攰賴賴，冇晒力氣啊！嗱，仲昏昏沉沉，瞓極都瞓唔足。今日呢個湯啊，一定要點讚收藏好佢啦！今日呢啖湯嘅主角呢，就係呢個樹根啦。嗱，可能呢出咗廣東啊，90%嘅人呢都唔知道佢係咩嘢嚟噶。呢個呢就係五子茅頭啦。嗱，呢個啊又稱為五子牛奶、土黃芪啊。你哋嗰邊啊叫佢咩啊？嗱，呢個嘢呢，我哋廣東人啊，如果啊覺得個人呢着咗一件雨衣咁，嗱，特別濕特別重，就中意啊多用佢嚟煲湯嚟飲噶啦。五子茅頭呢，我記得啊細個嘅時候啊，同我外婆呢經常去山上面挖呢種啊野野神天然嘅咁粗條嘅呢啲五子茅頭翻嚟曬乾，攞嚟煲湯嚟飲。嗱，呢啲啊先至夠香夠正啊！但係呢而家好少揾得到咁粗條嘅呢啲五子茅頭啦。喺街市上面買嗰啲啊，全部呢都係人工種植嘅，又係細枝。嗱，嗰啲嘢呢煲嚟食多咗都冇咩益處噶。嗱，好似呢啲咁，我用嘅呢個款啊，而家呢真係啊，你街市上面好少揾得到啦，又夠粗條，又曬得特別乾啊！呢啲啊先至夠靚嘢嚟噶，而且呢輕輕一聞啊，呢個啊成屋啊都係五子茅頭嘅香氣味啊！如果啊你揾唔到咁靚嘅五子茅頭嘅，我將佢嘅鏈接呢放咗喺視頻嘅左下角啦，有需要嘅一定要拔翻少少翻去煲湯嚟飲啦。首先呢，我哋將枝條呢截成合適嘅長度。各位靚仔靚女，漢哥呢每日都喺度分享各種特色嘅廣東靚湯啊！如果呢你都中意嘅，記得啦，幫漢哥點個讚，留個關注。以後呢想煲靚湯嘅時候就可以揾得到我啦，唔該晒啦！祝你呢身體健康，心想事成，恭喜發財！沙包中放入飛口水嘅雞肉、五子茅頭，再放入赤小豆炒過嘅薏仁米、茯苓、芡實、陳皮、去核紅棗、薑片，一次性呢加滿清水，扣蓋呢大火煮緊之後轉細火煲佢1個鐘。嚟，時間到，睇下煲靚湯先。哇，好香啊！可能啊，好多人呢第一次煲呢個五子茅頭湯呢，可能以為自己喺度煲緊椰子雞湯啊，真係啊特別嘅香啊！嚟睇下個湯色，正啊！你睇下幾靚，哇，煲到出晒味啦！嚟，我哋最後呢俾翻少少嘅鹽，加埋少少嘅枸杞，呢啖湯啊就掂個碌蔗啦！哇，搞掂嗱！你睇下個湯幾正啊！料多到真係正啊！呢啲粗條嘅煲起身啊，先至夠靚啊！嚟整翻碗飲下先。而家颱風季節啊，落雨多，呢啖湯啊就可以多啲煲嚟飲啦。正啊！你睇下幾濃香。呢個雞湯嘅鮮香味同埋呢個五子茅頭啊，融埋一齊，真係啊清甜回甘啊，特別清香，真係正。試試個雞肉先。咁樣煲，哇正！個雞肉特別清香，食起身啊有少少呢個五子茅頭嘅清香味，奶香咁啊，正啊！肉又好食，湯又好飲，正到痹。而家落雨多，記得啦，學識咗啊，一定要煲嚟飲啦，或者轉發俾親朋好友，等佢哋都試一試啊！